你好啊，又係換 Sir 醒醒你，係啦，你見到張嘢㗎啦，咁你見埋個標題應該好有興致，依封信係秦代丞相李斯寫俾嬴政嘅一封信嚟㗎，咁好啦，點解佢又會啱啱好等於一個綜合嘅好例子呢？我突然間會話俾你知㗎啦。咁首先有少少嘢要交代嘅，咁佢即係頭兩句文言文，我可能都要講一大堆嘢先講完啦。咁但係 OK 啦，你當古仔聽啦。咁其實就係咧話戰國秦朝嬴政仲未統一六國嗰陣時咧，其實就當時有個客卿啦。咁客卿即係外國嚟嘅官員啦。咁佢叫做鄭國。咁鄭國就建議咧嬴政去起一條運河，咁當時啲運河有啲係叫做渠㗎。咁起呢條運河對秦國嘅國力同埋民生咧都有好好嘅好處。最終咧嬴政係傾咗全國人力物力，用咗10年時間起好呢條渠㗎。咁而起呢條渠雖然用咗10年嘅國力去起，但係最終真係令到秦國更加強大。但係去到後嚟，竟然俾嬴政發覺，原來鄭國係外國派嚟嘅奸細，而叫佢起呢條渠嘅目的呢，係要佢傾全國之力10年去作運河，而無力去攻打另外嗰6國㗎。咁喺咁嘅情況下呢，嬴政係非常之嬲嘅。咁當然捉咗鄭國去正法啦，亦都因為咧當時咧，因為之前好多代咧外國嘅客卿已經喺秦國度得到，因為佢哋好大嘅貢獻啦，得到好大嘅地位，而令到秦國本地嘅貴族同埋啲官員咧係非常之睇唔過眼，亦都藉住呢個機會咧就走去話啲客卿係信唔過，唔應該用嘅。咁而嬴政亦都喺盛怒之下咧落咗個逐客令。我哋今時今日話下逐客令就係形容話趕走個客人嘅啫，但係其實當時係驅逐客卿嘅命令嚟㗎。連當時嬴政手下嘅丞相李斯咧，亦都係被逐嘅其中一份子嚟。而呢封信咧，亦都係嗰個時間寫嘅。咁不過咧，未講之前，首先講咗句咧，就係喺咁嬲嘅情況下，其實嬴政都冇否定過鄭國依條咁嘅運河嘅功勞，所以咧，即使喺咁嬲嘅情況下，佢都依然稱嗰條渠做鄭國渠嘅。咁我覺得其實呢個就係大人物嗰種氣概啦。咁我哋啲準小人物或者大人物亦都不妨去學下啦。咁好啦，講翻先。其實你可以想像呢封間逐客書，咁講埋個最終結果啦。嬴政係睇完呢封信之後咧，間逐客書之後係即刻收翻嗰個驅逐客卿嘅命令，然後再請翻李斯翻去做翻丞相。咁可想而知嗰封信嘅說服力係幾大。同埋你亦都可以轉個角度諗。喺一個情況、一個身份裏面，你寫一封實用文嚟到去達到某個目的，而佢裡面有啲虛擬咗嘅角色同埋關係，要喺啲語氣用詞嗰度去表現，其實即係等於翻我哋綜合能力嗰4條柱，即係語境邏輯、整合拓展、見解論證同埋表達組織嘅。咁我亦都會藉住依度去提你少少人哋用得精彩嘅地方，當然未必係我講得晒所有最好嘅嘢，但係你亦都真係不妨試下攞個間逐客書，不論係文言文嘅定係白話文譯咗嘅版本，去嘗試去了解下，哇！原來當年啲人佢哋其實做中寫一封信嚟對達到呢啲目的，即係做緊綜合能力嘅嘢，其實佢係點樣去做得咁好咯。咁我亦都知春秋戰國嗰陣時嗰啲說客或者嗰啲使節，其實佢哋做咗好多呢啲咁嘅嘢，而嗰啲嘢係絕對可以影響一個國家嘅盛衰嘅。咁好啦，咁首先咧
精彩嘅地方，甚至喺表達語境邏輯嗰度已經出現㗎。例如第一句已經係臣民利以逐客，攝以為過。其實依樣精彩嘅嘢就係佢揸住佢嗰個身份咧係神，但係其實講得誇張啲，佢嗰刻只係一個不被信用嘅被驅逐嘅外人嚟嘅啫。但係佢揸住呢個身份，當然係有目的㗎啦。咁另外佢話嗱，你心水清都知啊，其實逐客個命令咧係嬴政落㗎。咁佢話係有啲官吏建議去逐客，一嚟當眾嗰個痛處啦，二嚟其實亦都係避重就輕，唔直接咁樣去揭嬴政嘅逆鱗㗎。咁頭先都講啦，佢用神嘅身份嚟去寫俾個君主，其實佢就有一個要向君主直諫嘅義務，同埋有個咁順理成章嘅身份啦。咁所以佢先會咁稱呼。然後之後嗰段係成段嘅文字，主要都係講佢之前嗰啲先祖用咗唔同嘅外國嘅大臣，啲客卿係令到佢係由例如木工嗰陣時就可以拼國20，然後連啲西方嘅外族都趕走，孝公用商鞅就變法，然後惠王就用張儀啦。諸如此類，另外又會用嗰個叫做范雎，卒之都係令到秦國係慢慢咁由一個冇文化小國變成一個中原都畏懼嘅大國。好啦，其實講完呢啲嘢，呢啲咁嘅例子之後，佢就講自己嗰個論點啦。頭先嗰啲好似係論據啦，咁佢嗰個論點就係話其實咁耐以嚟，咁多代嘅你嘅祖先都用啲客卿，但係客卿從來都冇過有功。如果你唔去理性地去諗下，啲客卿係咪全部都冇用就全部趕走佢，其實係一個唔啱嘅做法。另外依個咁嘅做法，亦都唔會令到秦國可以繼續強大。嗱，依個就係論據如何用個論點，即係個論點就係其實客卿從來好多時候表現出嚟嘅都係有功無過㗎。而既然係咁，而我要多個論點就係，其實你一路以嚟秦國做緊嘅嘢，包括你嘅祖先都係希望令到秦國可以強大，而你今次做嗰樣嘢係咪同呢樣嘢背道而馳呢？其實都幾論點、論證、論據三樣結合㗎。咁而呢度亦都講咗話其實佢都暗揀地話俾你知，唔係同你講緊，唔係一個大臣同你講緊話你做嘅嘢啱定錯，而我講緊嘅係你嗰啲祖先一路做緊嘅嘢係啱，點解你依家做嘅嘢係錯？其實裡面收埋嗰句説話嘅說服力都真係幾強。咁我哋再睇佢下一段啦。咁佢最後嗰段，下面一段咧就係個常理同埋都幾時事例嘅例子嚟嘅。佢係舉翻咧喺秦國宮室裏面用嗰啲珠玉寶石、寶劍，甚至後宮裏面啲美女，如同埋啲音樂。秦宮裏面其實好多呢啲咁嘅嘢，因為秦國嘅唔係最精美嘅，所以係用外國嘅呢啲咁嘅寶物嘅。咁其實呢度攞咗一個論據出嚟，其實佢噏咗啲乜呢？佢之後分析嘅就係講翻，如果你知道嗰嘢係好，咁你就用外國嘅。咁調翻轉今時今日你唔去分辨嗰個客卿係咪真係有用，或者可以幫到秦國而去驅逐佢，其實呢樣嘢係比較